再試，再試。測試多次，係咪都係冇啊？冇嘢睇。炸彈人，有冇畫面？聽到。有。信唔信？来者何人？敢来此处扰我清修？定係都係好似都係力，好似都有啲窒。又是只猴子。施主，不如放下棍棒，也同我学下佛法，如何？玩開。只是长得像了点儿。畫面突，咁廢嘅呢隻嘢，爭啲一剔收佢皮啊！我信唔信啊？我哋試咗啲 game 先啦，喂！嗱，我而家咧，但係呢啲係咪唔使教噶啦？因為我就好似都順順地嘅。光線追蹤等級高係會點樣啊？會唔會盲啊？我而家已經盲盲地嘅，其實我睇到應用推薦畫質。呢個位實呢個位實冇用喎。Windows Screen Cap 嚟睇下，即係點啊？Windows 啊 Screen Cap 睇下係咩意思？
哦，即係俾我錄咗片，跟住俾你哋睇下我係信唔信，因為我對眼係睇唔清咗。唔好用 Game Capture OBS。哦，收到你。因為我而家用緊 Game Capture，你又知嘅？你點知啊？你點知的？咁犀利嘅，因為我係用緊 Game Capture。你咁勁嘅喂！比叔都係咁，因為眼前一刻都係得啦。等我話俾你聽咩叫眼前一刻啦。喂，咁鬼錯仔，白痴！顯示瀏覽器，顯示器劫除啊！咁咧，display capture cap 唔晒我個樣，我個圖，我個畫面太大，我的太大。變形呢？配合熒幕大小，你睇睇，而家呢？跟上，抓得真巧。高清啊！順一嘢升畫同我一嘢勾落去，1、2、3、4，儲起，再勾啊！大動作起價。起價，而家呢？而家都係通常呢啲嘢咩情況？我睇啊冇事。上傳位亦都會較高啲，佢嗰個基礎配置限嗰個簡直價。上傳位員要重開先可以教到，但係而家主要係 Game Capture 教咗，而家就咁佢整嚟做乜鬼嘢啫？
啫。加我8000就差唔多，我重開多次，真人聲可以光啲，收你啊！冇通知，因為 game setting。想知你而家睇緊係咩畫質？1080睇唔睇到啊？好似都唔係好清咁樣。1080，你720，有人係睇唔到1080嘅。我想問咧，譬如話嗱，我而家輸出係 X.264，即係呢個校嘛，但係呢個我已經校唔到，校低就得，高過6000就校唔到。10000嗱得。梳子1080，我呢度有冇啲嘢係校得唔係咁好嘅？呢一版上面剔進階，邊度？呢度我進階緊㗎咯。都話隻 game 唔係重點啊！隻 game 唔係重點，留意返。同埋我未玩過未爆機，你個1080成個720咁，係啊？點解啊？我呢度未校到嘢住，我重開一次先，清得得。